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雪花酥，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200個 gram 嘅棉花糖，50個 gram 嘅無鹽牛油，100個 gram 嘅奶粉。其他嘅材料呢，其實就係隨你中意㗎。咁我好中意食開心果㗎，所以我揀咗呢就係1大碗嘅開心果。咁我想佢嘅顏色呢靚啲，咁呢我就係揀咗香果圈麥片啦，同埋紅色嘅麥片粒，有鹽嘅梳打餅，同埋雜果仁嘅。首先我哋呢就係將開心果呢焗佢10分鐘，咁佢呢就會香好多㗎。就係預熱嘅焗爐170度焗10分鐘。梳打餅我哋將佢剪細件先。我哋呢就係要用唔黐底嘅鑊啦，用細火將啲牛油呢就係溶咗佢先。嗱，用咗啲牛油之後，我哋呢就係將啲棉花糖放落去，輕輕咁樣攪佢，佢好快脆呢就會溶咗㗎喇。嗱，我哋見到咁樣嘅狀態啦，我哋呢就可以呢加我哋1半嘅奶粉落去，撈勻佢。梳打餅同埋果仁，同埋將所有嘅麥片都放晒落去，香果圈嘅麥片啦，最後加埋我哋呢就係焗香咗嘅開心果，好快手就將佢呢就完全呢就係溝勻佢，真係要好快手㗎。好啦，溝勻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準備一個盤啦，個盤底嗰度呢，我哋呢就要放啲嘅奶粉，將所有嘅材料呢都放晒落去，輕輕咁樣壓平佢，上面再放少少嘅奶粉。加張保鮮紙，再輕輕咁壓實佢，然後呢就擺喺啲陰涼嘅地方啦。15分鐘到呢，你就發覺呢佢就全部都凝固晒㗎喇。嗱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放出嚟。喺上面呢，再放少少嘅奶粉，咁呢就可以隨你中意呢，就係切佢嘅大細啦。好香噴噴啊！你睇下個顏色幾靚啊，係人見到啊都好想食㗎，非常鬆脆好味，食到唔停得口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